過嚟學大個 iPhone。佢打完呢兩個條狗咧，咁啊冇晒踢啦，咁我唔想嘥石啦，要儲石抽嘢啦，咁啊打聯賽啦，打嚟順便賺一賺啲運。咁啱啱就打咗場就第一嘅。其實如果好彩遇唔到嗰啲咩皇后隊啊嗰啲隊，基本上就木巴隊都 OK 好打嘅，但係爭一個人，快少少，或者好多個人入嚟啊！唉，麻鬼煩。收杯隊咁耐啊！我唔信咁多人冇人玩聯賽咯，一定有人玩啦。退㗎啦，快啲入嚟，頂你退咗先，重新入過嚟。OK， 你即刻到啦。預備轉珠，啲珠亂亂地啊！哇，嗰條友好似好勁喎，好用啊，過殺！咩拼圖盾我記得係，哇，打得動啊！咁我轉多幾行啦，冇木珠。巴神嘅好處，OK， 想唔知咪轉咗先，想睇共生定唔知，因為總之唔係相對共生嚟嘅，能力計生嚟嘅。我贏 CD2，唔理佢啦 ，CD1 我都知佢咁爆㗎嘛。夠啦，一定夠曬啦，咁樣就點講？講住，拉過嚟，兩珠，六，我哋啱，唔知講乜，夠曬，唔好以為自己好快啊 ，MH 有北嘅，快少少都冇，哇頂你啊，咁開心！求其轉啦，一定夠豬㗎，開唱歌。75% 啦，呢度轉一彎先，之後就打我即係一木木，燒埋粒風化師，呢個入皇冠嚟我哋。咁佢話強化符隻係減少效果，其實我哋唔驚佢嘅，我哋可以自開。應該係秒佢，秒唔到竟然，可能之前有先講，認錯咗，咁樣殺落，失誤啊呢度少少，計錯數啊，唔緊要，都係攞第一嘅。嗰個話説，之前呢就換呢個火柱做嘢，咁打聯賽最後一場啦。咁我就啱啱冇晒戰令嘅，之後嗰場就啱啱好夠分嘅。點知咧，我就停留喺啱啱咧就嗰個打完之後，咪有個小提示，嗰個畫面我嗨得滯。之後咧撳完之後咧，明明係第一名打贏嘅，之後就變咗第二名，之後又唔夠分，即係要拍多粒石打一場，之後夾硬嘥晒戰令佢咯。之後係咁打聯賽，所以嗰一季好高分。好啦，咁啊，呢什麼影片就到呢度為止，咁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